我喺 Fitness 經過咗2個月嘅地獄式訓練，而家你估我冇變到魔鬼身材呢？呢條片就係2個月前喺 Fitness 拍㗎，哇負晒重磅，跳都跳唔起。你睇我肚腩大到，呢個直情連腳都遞唔起，個肚腩好大啊！呢件衫真係我㗎，而家唔使啦，掉得。雖然咧都已經係瘦咗㗎啦，但係都要 keep 住做運動嘅。大家咧都見到我着過呢件電流戰衣啦，經過10堂之後咧，我而家可以着晒2個碼啦。嚟到 Fitness 做運動，梗係要裝翻嚿電先啦。個 iPad 我嚟做咩？就係我嚟控制我身上面嘅電流啦。做咗10堂，電流梗係可以加大啦。唔好似睇我做得好輕鬆咁啊！其實我係練緊個腹肌嘅，所以咧我好快就有6嚿噶啦。除咗個腹肌係唔夠嘅，呢個動作咧同時間亦係收緊我個大髀啦、pat pat 啦、肚腩啦同埋手臂嘅。哇！我朋友翻嚟啦，我條腰啊！好快咧就做完20分鐘運動啦。做完20分鐘就等於做咗3次嘅90分鐘運動啦。每一次做 Fitness 咧，我都會覺得啲肌肉有啲酸痛啦，所以記住食排酸丸喎。唔講啦，我趕住去換衫去街。我講漏咗，而家咧 Fitness 咧係有我哋咪咪乜嘅嘢賣嘅，我哋有 burn 啦、fit 啦同埋排酸丸嘅。做完運動記住食 fit、burn 同埋排酸丸啦。